多謝主席。咁我歡迎特區政府生態局咧同埋衛生署今次一啲嘅做法，確實係比以前有效嘅。我哋睇翻以前咧，其實我哋感覺巡查嘅有效率咧係始終係有啲漏洞嘅。你始終係去私人泳池去巡查嘅時候，我唔知你會唔會先通知佢我會過緊嚟啦。但係你經過大門，經過管理處，可能攔一攔你，只需要大叫一句有鬼，咁啊，其實佢剝衫跳落個池就扮泳客㗎啦。咁你最多就只能夠告佢，你唔夠救生員咯。即係嗰個情況就係咁樣。所以你話用假證嗰個率低咧，係可能未必反映到嗰個事實。咁我當然啦，今次你做咗啦，我要做登記，我要做影印。咁但係咧做呢個做法嘅咧，亦都要睇睇究竟嗰個法律嘅責任係咪擺翻落去管理公司、泳池管理公司，或者係佢外判出去間管理公司，究竟係告邊一個？咁但我睇翻成份文件咧，你嘅罰則係冇好好咁樣去做披露，最多係停牌一次，或者下次唔好啦，兩次就停幾個月，三次咁啊又就唔俾你申請。咁其實管理者嗰個罰則，你哋嘅調整係啲乜嘢？我想第一部分去了解下啦。咁第二咧，即係跟住翻頭先幾位議員都特別有問，你巡察嗰個有效率咧，即係可能你會開放嘅時間去巡查，但係實質上你可唔可以披露多少數據？你去嘅時候佢咪真係開放咗，裡面有油緊，或者甚至係話佢寫個開放時間，你去到其實佢冇開嘅，你都可能喺記錄上面就話我去咗。咁我覺得呢一部分咧，你個有效率咧可能多啲嘅透明度會比較高啲。咁啊，所以我先答咗呢兩個問題先，都複雜嘅，唔該。OK，姚生，係，多謝主席。就住嗰個罰則嚟講，好似同事一開始介紹啦，我哋係按住法例就住私人泳池做規管，咁所以咧我哋嗰個規管對象咧主要係嗰個持牌人。咁喺私人泳池嚟講，主要就係泳池嗰個管理公司。咁所以我哋成個嗰個設計咧，巡查我哋喺泳池度巡查啦，檢控我哋會檢控個持牌人啦。另外而家我哋新增加強咗個罰則咧，就係對於嗰個持牌人有一個更加停牌、更加快會停牌嘅機制。所以我個問題就係話，停牌係咪有足夠嘅阻嚇力？佢最多係唔開啫嘛個泳池。係，我哋覺得咧嗰個首先，如果佢違反法例咧，會有一個檢控同埋有個罰款啦。根據泳池規例，咁而家係除咗檢控罰款之外，我哋額外有一個停牌或者係一個暫停吊銷牌照嗰個機制。我哋認為呢一個都係一個幾大嘅改變。而事實上，我哋喺同業界接觸嚟講咧，其實佢哋都認為嗰個吊銷牌照嚟講，對佢哋係一個非常大嘅阻嚇力。因為如果佢而一間管理公司，如果佢嗰個泳池唔能夠開放嘅咧，其實佢哋亦都好難同翻佢哋嘅個屋苑或者個住客或者同業主交代。咁所以我哋認為而家呢一方面嗰個措施咧，都有相當大嘅阻嚇力。咁根據個案例咧，即係我啱聽你講，你就話佢冇足夠嘅救生員24年嘅時候，你做一項檢控，或者甚至我唔好講話上年啦，你過去5年你最高嘅罰則係啲乜嘢啊？如果講未修例之前，你罰款係幾多啊？根據法例違反法例嗰個條件，嗰個罰則係第2級罰款，即係5000蚊。係，咁個實質判罰咧，即係個案例你出咗，我告咗佢啦，成功檢控啦，我估未必一定係2級噶嘛，係咪啊？我手上冇呢個資料，可能要事後補翻。補啊！我認為你要多啲。係主席，今次我哋嚟就係我哋點樣去加強嗰個嘅罰則管理同埋嗰個嘅懲罰嘅。咁嗰個事實上睇我哋都講過啦，如果真係有做假證嚇，即係假冒救生員嗰啲情況出現嘅話咧，我哋係會報警係假文書咁處理嘅。嗰個就唔係淨係話所以成件事嗰個嘅問題。你而家做咗呢樣嘢咧，我相信假證。譬如我有一個假救生員嘅話咧，你告我嘅可能性係低。當你一查嘅時候，我就唔會俾張證嚟嘅，我走噶啦。咁但係嗰個責任就變翻個經營者嗰度。我覺得你假證我都請你，咁呢個就唔係單純係話唔夠救生員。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亦都要求嗰個嘅持牌人咧，即係咧嚇，佢要核實佢自己請嗰啲人嗰啲嘅數目噶嘛。我哋又所以變咗嘅時候咧，佢自己有個記錄，你又捉嗱，就算你去到你真係走咁兩個啊。你都有記錄，你請咗足夠嗰啲持牌嘅人嗰啲嘅記錄喺度啊嘛。係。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嘅時候咧嚇，我哋去到嘅時候，唔變咗就係嗰個持牌人佢啲請嘅時候，佢都要有嗰個核實嘅責任喺裏邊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都會喺嘢上面懲罰嗰個持牌人。唔係，主要我個問題就係你唔夠救生員，跟住你知道佢假證又好，或者你唔夠人都好，你都假冒話有人，你就唔係單純唔夠人嘅問題，佢係一個請黑工嘅問題啦。咁
咁你會唔會用其他法例去告佢啊？呢個先至係重要啊！管理者唔可以單純罰款同埋停咗個泳池就算噶嘛。我就覺得呢個你翻去諗諗，可唔可以增加少少嘅？如果任何有證據，佢係譬如嚟講，佢係有合謀或者佢有製造假文書，就唔係講緊嗰個由雞腸原來佢自己啲記錄做假文書嘅話咧，我哋一定會用嘅製造假文書嗰度嚟到告佢嘅嘛，因為嗰個係另外一個嘅刑事嚟嘅，就唔係我哋持牌，唔係牌照條款嘅問題嘛。唔該，有咩就後補啦。唔該晒主席。